Hello，大家好啊，又係小溫啊。今日小溫咧帶嚟到中山火炬花嘅區咧，睇一個首期只需要3萬蚊嘅樓盤，而且仲帶裝修，送埋家私電器，仲送埋車位。依家咧3房咧只需要80萬就可以擁有啦，4房咧就去到110萬啦。而且呢個樓盤咧位置咧非常好喎，喺呢度過去到天日 Coco City 咧大概都係5分鐘嘅，仲有富日城都係5分鐘。如果係返香港嘅朋友咧，我哋樓下咧就有我哋嘅香港直通巴士站啦。呢個香港嘅直通巴士站咧，都可以到香港嘅荃灣啊、太子啊，仲有元朗啊呢啲嘅。而且咧，我哋樓下咧，以後咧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4層高嘅商業體啦。我哋嘅售樓部位置咧，以後咧就係一個大型嘅生活超市啦。所以咪喺呢度咧都好方便嘅。如果係坐巴士啲朋友咧，我哋落嚟咧，行路2分鐘咧，就係有我哋嘅巴士站啦、公車站，所以咪呢度咧都係好方便嘅。咁我哋呢個樓盤咧就叫和悦吞富啦。中澳呢個開發商咧喺中山咧都有好多個樓盤喎，喺南區咧就有中澳濱河灣啦，喺坦洲咧都係有中澳春城啊，呢啲非常做得唔錯嘅樓盤嚟噶啦。咁我哋依家落去睇下我哋嘅小區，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小區大門口啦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全部都係智能系統噶啦。呢個位呢度咧就係有人臉識別啊、密碼或者物料中心呢邊噶。咁落到小區呢邊咧，小區入邊咧都好靚喎，鳥語花香。仲有小區門口咧就係有羅漢松啦，門口有羅漢松咧，一世都唔使窮啊。咁我哋依家落去睇下。咁我哋依家嚟到咗88方呢個單位啦。88方咧係有2個單位嚟噶，有2個格局。呢啲咧係最經典嘅格局嚟噶啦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呢個單位啦。呢個單位咧依家係做咗一個工藝展示嘅。你可以睇到佢嗰啲冷熱管啊，仲有燃氣啊，仲有煤氣管啊，呢啲全部都係展示晒俾啲客戶睇嘅。咁呢個廚房咧就係1口型廚房啦。其實88方可以做到咁大一個廚房咧，其實係夠晒用噶啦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，我哋呢度落嚟咧就係一個對講機啦。對講機啊，同埋佢啲牆身有幾個工藝啊，係點樣去做啊？呢啲咧全部都係有展示晒出嚟噶啦。包括佢入邊嗰啲水啊，同埋啲電啊，呢啲全部都係有展示噶啦。仲有佢嗰啲樓板啊，點樣鋪嗰啲石子啊、鋼筋水泥啊都有展示嘅。咁我哋呢度出去咧就係我哋嘅露台啦。呢個位置咧其實都可以擺埋冰箱啊呢啲嘅。仲有我哋呢個單位咧88方咧係最大一個優點咧，呢度有個長露台咯，仲有露台嗰啲工藝係點樣嘅，全部都展示晒出嚟噶啦。咁我哋依家落去睇下我哋呢個房啦。咁我哋呢度開間咧係3米1個開間嚟嘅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我哋嘅第一個房。呢個房咧就係我哋嘅長輩房啊，或者係兒童房啦。呢個房咧就可以出去到我哋呢個露台去啊。呢度露台咧係睇住我哋小區嘅，比如話以後係3層高嘅商業體啦，仲有我哋嘅隔離咧係售樓部，係一個超市嚟噶啦。咁包括佢嗰啲入邊用料嗰啲展示啊，全部展示出嚟嘅。咁仲有啦，你睇下佢嗰啲吉掛，呢啲係做得非常唔錯噶啦。呢啲全部都有展示，包括呢度咧就係公廁啦，做咗乾濕分離嘅。佢啲排水啊，仲有排污啊，呢啲全部都係有展示晒出嚟噶啦。咁我哋依家過去睇下我哋嘅第2個房。呢個房咧仲有個好大個飄窗嚟噶，飄窗佢啲工藝咧都有展示嘅，可以睇下。咁呢個房間咧可以做一個書房啦。咁我哋依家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呢度咧就係落嚟咧就係主人房，仲有呢度咧就係一個廁所啦。廁所呢個位咧其實都係好大嘅，88方就可以做到一個3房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擺下啲床啊，仲有送埋個大飄窗啊。呢度咧都係朝東南向噶啦，睇住小區園林，呢個景觀咧係非常唔錯嘅。咁我哋依家去睇下我哋嘅第2個單位啦，都係88方嘅。
咁我哋依家嚟到咗87方嘅第二個格局啦。咁呢個格局咧就係做咗南北對流嘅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啦。呢個客廳咧，呢個空間咧都有成3米一個空間嘅，而且咧呢個露台咧都有成4.7米嗰個露台喎。呢度咧仲預留住洗衣機位置噶啦。呢度咧都可以做下2、3架，呢啲都係冇問題噶啦。呢邊，而且呢邊睇出去咧就係睇住小區個園林啦。我哋依家喺嘅咧就係2樓位置啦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我哋嘅廚房啦。廚房呢度咧就係做咗3件套啦。呢啲咧全部都係有贈送噶啦。而且咧呢個廚房咧係做咗一個 U 型廚房。呢個位置咧都可以擺一個4門雪櫃，一啲問題都係冇嘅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我哋呢個飯廳啦。呢個飯廳咧都可以做一個6人台嘅飯廳啦。而且咧我哋呢個飄窗位置咧都係全贈送嘅喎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休息區啦。呢度休息區咧呢個公廁咧係做到非常合理嘅啦。咁就係做咗乾濕分離啊。比如話咧有人喺入邊上廁所，有啲朋友咧需要用到呢個洗手盆咧，係一啲問題都係冇嘅，而且呢個設計非常合理，喺呢度咧都係幾闊嘅，呢度一啲唔會闊，覺得窄咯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我哋呢個房啦。我哋呢個房咧，飄窗呢個咧就係全贈送噶啦。呢度放個1.5米嗰個床咧係一啲問題都冇嘅，而且呢邊咧仲裝埋個衣櫃。都唔會顯得好窄咯。咁呢個房咧就細咗啲噶啦。呢個房咧都可以做埋一個書房啊，而仲有咧或者可以做下啲小朋友房都係冇問題嘅。呢度睇出嚟咧就係睇住小區園林咯。我哋嗰邊咧仲係2期啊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呢度咧擺個1.8米個床咧都係冇問題嘅。你可以睇下呢個廁所咧就係主人房廁所啦。呢個咧都好好用啊呢度，但係咧呢個戶型咧有個缺點喎。呢個廁所位置咧係對住主人房個床喎，但係咧都係有辦法嘅。呢兩邊咧都可以做一個衣櫃啊，仲有呢度做埋個趟門啊，一啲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呢個房咧就係有少少西曬咯，因為呢邊咧就係西南朝向嘅。如果係買高樓層嘅咧，就會有少少西曬，低樓層咧都唔使怕嘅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就睇到呢度啦。我哋睇下一個108嘅4房單位啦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我哋呢個108平呢個單位啦。呢個單位咧落嚟咧就係有一個消防門啦。不過咧入邊呢個空間咧係自己可以使用嘅，就唔會同人哋咁樣互對門啊，或者隔離就係隔離屋啊呢啲嘅。咁我哋依家揮詞咧就係我哋呢個單位啦。呢度咧落嚟咧就係全贈送嘅。呢個位置咧可以設計下擺下啲雜物啊，都係 OK 嘅，做下啲櫃啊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我哋依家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凹位位置啦。呢個凹位咧就係做鞋櫃啊，呢啲都係可以嘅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我哋嘅第一個房啦。呢個房間咧係光線咧係有少少差嘅，但係咧呢個飄窗咧就係全贈送噶啦。108平做4房喎。呢個房咧係最細噶啦，都可以做下個書房啊，或者雜物房啊，呢啲都係 OK 嘅。咁我哋依家嚟到咗我哋呢個客廳啦。呢個客廳咧就係做咗南北對流嘅，同啱先我哋88方個戶型係一樣嘅。我睇下我哋呢個露台咧係非常大啊，而且咧佢實用率好高咯。呢個露台咧係半贈送嘅。我睇到我哋呢個景觀咧，可以睇住小區嗰啲水景啊，仲有小區嗰啲綠化都係非常唔錯嘅，睇出去都係好舒服。如果係揀高層嘅朋友咧，呢度睇出去咧就係我哋嘅山景啦。因為咧我哋依家咧睇出去咧就係我哋嘅4層雙立體啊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我哋嘅廚房啦。呢個同啱啱嗰度咧都係大咗好多嘅，同啱啱個87方。咁我哋嚟睇下我哋廚房。廚房咧就係做咗一個 U 型廚房噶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做咗一個4門雪櫃嘅位置，一啲問題都係冇。呢啲咧全部都係交流標準嚟噶啦。
咁我哋依家嚟睇下我哋入邊嗰啲房啦。我哋依家咧睇下第二個房，呢個房咧可以連接出邊嗰個主陽台喎。如果係用嚟做一個帳被房啊，放一個1.5米嗰個床啊，都係冇問題嘅，三邊都可以落床。所以呢度咧仲擺埋個衣櫃。咁睇下呢個公共廁所啦，呢個咧都做到好大啊，一啲唔會窄啊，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，中規中矩啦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我哋嘅第三個房啦。呢個房間咧就係有一個全贈送嘅飄台，呢度睇出嚟咧嗰個景觀啊係睇住小區景觀嘅。咁如果係有朋友需要一個1.5米嘅床咧，都係冇問題嘅，都可以設計成一個榻米啊咁樣嘅，都係 OK。咁我哋而家嚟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呢個主人房睇出嚟呢個景觀咧，都係好舒服嘅喎，都可以睇住小區大門啦，仲有我哋嘅小區水景啊，呢啲都係 OK 嘅。咁呢度咧就係同我哋啱啱咁樣做個衣帽間啊，呢啲都係可以嘅。仲有喎，佢睇下呢個主人房廁所，呢度咧淋浴房咧都係有一個贈送嘅俾你喎，呢度啊。咁呢邊咧就係做咗中規中矩啦，呢邊。咁呢個戶型咧都係非常唔錯嘅，實用率係非常高啦。如果係有想睇108平呢個單位嘅咧，其實揀呢度都係非常唔錯嘅，因為我哋周邊咧都去到140萬、150萬先可買得到108平嘅4房啦，所以咪呢度性價比真係好高啊！如果係有朋友想揀4房嘅咧，都可以揀下呢度。如果係揀3房嘅咧，3萬蚊首期即可擁有啦。啱啱睇完呢3個示範單位，哇，真係好實用啊！88方、87方都可以做到3房2個衛生間啦，108平做到4房喎。而且依家開發商咧真係攞出好大個誠意，首期做個低首期啦。車位咧都送埋，而且家私電器仲送埋喎，幾乎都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啦。咁有誠意嘅開發商，真係要實地過嚟睇下樓。